今次漁夫人終於玩到嚟大悅城啦！呢間 Party Day Mega 同其他地方好唔同，有啲區域係由世界級嘅團隊打造而成㗎，喺出面基本玩唔到，唔驚畏高可以玩呢個高空拓展。想唔想試下做機甲人嘅滋味？玩到攰仲可以去對面嘅 Gulu's Eat 度食嘢添，呢個餐真係抵到爆！熱身先啦！精彩內容盡在漁夫人 Channel。翻返嚟漁夫人嘅 channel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寶安區嘅大悅城啊，終於抽到時間嚟玩呢間 Party Day Mega 啦。聽講入面咧有好多創新嘅遊戲項目啦，我哋不如入去玩下。喺深圳灣口岸搭40零分鐘可以去到靈芝站，另外香港都有大巴直接嚟到大悅城站。我哋喺 F 出口出，直接就嚟到深圳大悅城啦，然後搭 lift 上5樓，一出 lift 就會見到 Party Day 噶啦。Party Day Mega 喺大眾點評有4.3粒星星，係深圳遊戲廳熱門榜嘅第1名。面積非常之大，有1萬平咁多噶，而且超過88項嘅遊戲項目。呢度同其他地方唔同嘅地方，就係呢度有好多創新嘅遊戲，包括 Pond Go、機甲樂園、高空拓展、沙塵漂移、摩托引擎等等。我覺得成個場最正就係呢度啦，下面係互動遊戲區，中間係 DJ 舞台，而上面就係高空運動區域啦。基本上喺高空拓展區就可以望晒下面嗰2層啦。價錢方面，單人4小時工作日咧就198啦，而假日就係228。咁親子咧就係298，同埋假日就328嘅。大家要注意啦，因為呢度太受歡迎啦，所以咧採取咗預約制啊，就係分呢3個時段嘅。如果小朋友咧身高低於1.4m 咧，就唔可以玩以下嘅項目噶啦。買完飛之後就戴上呢個手環啦，我忍唔住啦，而家要快啲入場玩啊！歡迎光臨。門口呢度就係 locker 嘅位置，同其他地方有唔同咧，就係呢度嘅 locker 係唔需要俾押金㗎。大家睇下我後面呢個高空拓展呢個項目幾高，起碼有3-4層樓咁高喎。入到嚟做下熱身先啦。Hi， 呢啲冇難度啊！第二關玩下彈彈床先啦！而家挑戰一下呢個城網鎮啊！啱啱真係越行越驚啊，因為我哋越上越高啦。如果大家夠膽挑戰自己咧，可以玩下呢個高空拓展啊！喺呢度獨創嘅。呢個高度大約有幾多層樓啊？3層啊？OK。哎呀，有沒有不舒服？還好，前面棘住咗，要等一陣。我而家心情好興奮啊，因為想玩呢個項目好耐㗎啦。哇，呢個位其實都有啲驚。係啦，OK。好啦，我而家要一飛沖天啦！有啲難度呢個，你係要單手咁樣捉住，咁樣過。點啊？難唔難啊？難啊，但係挑戰到，克服到，耶！我而家喺最高嘅位置，準備要上落去啦，一陣見，拜拜。呢度有攀石玩啊，你睇一個女仔幾勁，已經去到好高啦。玩完高空拓展，不如我哋玩機甲樂園啦！一入門口其實就見到佢嘅啦，非常搶眼。機甲人咧就開始啦，呢個畫面咧，大家可以望下上面，係揸住2支槍，行得好辛苦，因為佢而家係機甲人，即係着住一副好重嘅機甲喺度行緊。我哋化身做機甲人打怪啦！抬腿往前嘛。哦，這樣，好，OK。我面前呢個咧就係 Moment Factory 嘅多媒體沉浸式嘅遊戲項目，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小遊戲玩㗎。下一個玩嘅係沙塵漂移，亦都係嚟呢度必玩嘅項目。雖然呢度冇卡丁車，但係玩呢啲賽車都 OK 㗎，感覺上好新奇，真係好似揸住一架小跑車一樣。下一個我哋挑戰 F1 賽車，然後在遊戲中，我們這裡可以切換視角，真係好似喺度揸人賽車。
坐啦。如果大家唔想玩咁刺激嘅活動，呢度都有個小手作區，有 T 恤啦、有串珠啦、編織啊、黏土等等嘅。呢度有一個冒險島嘅指南啊，只要喺呢啲位置度嘟一嘟你手上嘅 QR code，咁你玩完之後呢，就會有一個智能數據上傳啦，最後可以同場嘅人一齊競賽㗎，仲可以定製你個人嘅 IP， 幾得意喎！呢個算係一個幾新穎嘅玩法，又要掃碼啦。咁戴好呢個頭盔就可以入去玩啦。我要開始啦，祝我好運啦！呢一個呢，就係飛艇環遊啊 ，VR 嘅翼裝飛行啊！哇，好刺激啊！而家玩 VR 嘅皮划艇，驚暈嘅人呢都可以玩到㗎。玩呢啲玩得多可以減手臂。我而家好慢速咁樣喺度划緊艇。呢度係玩 VR 嘅聯合戰場啊，可以同朋友一齊過嚟大格鬥啊！玩完 VR， 我哋玩保齡球啦。如果大家唔識碌鈴，可以用呢個嚟做一個輔助推出去。好啦，我而家玩滑雪啦。其實呢個呢可以企喺度呢，又或者係趴喺度，好似我咁樣。嗱，因為呢我鞋踭比較高啊，所以呢跪喺度玩呢會比較安全啲。呢度係休閒嘅區域，有得夾公仔，仲有打機添，好型啊！呢架車好重添啊！哎呀，撞親添！大家睇下我有幾渣。呢個考你嘅平衡力啊！大家一齊嚟踩單車啦！邊個想減肥就嚟玩室內遊樂場啦！平時好少運動，我冇諗過嚟呢度可以做1年嘅運動量啦！哇，上緊斜好難啊！踩完單車，我哋嚟打籃球啦！嚟個3分波先。以前小學與夫人假假地都係足球隊嚟㗎，睇下有冇生疏到先。呢個遊戲項目叫一跳到底啊，最多可以5個人玩啦。如果你有5個 friend 一齊嚟，就可以一齊玩啦。我哋而家玩宇哥好中意嘅射擊。而家我哋玩滑浪啦。化身成國版少女，唔係少婦。終於玩晒成個場啦！我覺得最值得玩呢就係我身後呢個 area， 另外就係呢個高空拓展啊！唔驚畏高嘅話呢，呢個高空拓展係非常值得玩嘅，因為呢唔係度度地方都玩到。喺 Party Day Mega 咧玩到咁上下呢，有啲肚餓，對面呢就有一間 Gulu's Eat 啊！呢間 Gulu's Eat 咧主要就係食輕食同埋健康食品嘅，而且價錢都唔貴㗎。成間餐廳俾我嘅感覺咧就好美食啊，好似去咗外國一樣。我哋嘅秋冬溫暖全日雙人餐到齊啦！首先第一個就係韓式牛肉泡菜鍋、壽喜燒牛肉飯、辣味薯條同埋2杯嘅飲品。咁我哋試一試呢個牛肉嘅泡菜鍋先啦。試一試先，哇！出奇地好食喎，係有牛味嘅喎，熱辣辣好好味。呢個湯呢，老飯一流啊，同埋佢唔算話好辣呢，好開胃。呢個就係壽喜燒牛肉飯，咁樣嘅個蛋，牛肉味唔錯。咁個飯嚟講，我中意頭先嗰個飯多啲嘅，因為呢個飯係粒粒分明，係我中意食嘅飯。最後就係辣味薯條啦。其實擺咗我諗10零分鐘㗎啦，都仲係食到嚼嚼聲嘅，因為佢夠幼身啦，所以佢唔會咁容易腍。我覺得呢個餐真係超級抵食，全日都有㗎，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臨走前俾我哋發現，原來仲有真人 CS 玩啊！就喺 Gulu's Eat 嘅左手邊，記得玩埋先走啊！我哋而家要玩 CS 啦，Go Go Go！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聖誕大家想玩室內遊樂場嘅話咧，可以考慮大悦城呢一間㗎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，如果中意就比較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漁夫人 channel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